聽完今晚你哋嘅仔參加咗今晚嘅晚會。係啊，佢同你哋千金係同樣學校嘅，佢叫灰文 Louis。玲玲，你唔夾嘢食？冇胃口。阿仔叫溫個 auntie。喂，抬頭望下你旁邊係邊個？ Louis 係你啊？阿仔，原來你識對方嘅。玲玲，呢啲地方唔適合我哋，我帶玲玲去玩，我會帶佢翻屋企。多1個鐘就聖誕節啦，有乜嘢願望？我唔想再追求願望，一個都唔會實現。玲玲，佢轉學係因為家庭原因，佢因為家長原因，你冇怪佢，佢係因為唔想你傷心，呢步逼迫同你絕交，為佢去做法男朋友都講唔咗啲。做咩笑成咁？我塊面有問題。你喺學校咁清秀，仲比我細1年，但你戴呢副眼鏡好似老咗幾10倍。啊，你真係好衰，我好心安慰你，你竟然笑我。哇，煙花好靚！要放假啦，打算去邊度旅遊？我同我爹哋媽咪返香港1個星期。不如我同你哋一齊去。你唔驚我媽咪？我驚佢唔會俾你同我哋去。嗰位男仔好清秀，而且高爾夫玩得咁好。佢就係軍民 Louis， 佢連網會佢唔係幾友善，但係聽講佢經常聽我哋嘅女出去。有咁嘅事？玲玲中珠同邊個一齊埋俾啦？佢都16歲啦。我同明寶嘅性格唔一樣，我唔會同任何人妥協嘅。我中意邊個追求邊個由我決定。你講呢番說話係咩意思？如果你唔想俾玲玲知道呢件事，咁你就唔可以阻止我同玲玲拍拖。我中意佢想追求佢。呢個 AW 快餐店都幾精緻，喺個船上面。我哋食完之後帶你去玩船河。乜嘢係船河？遲啲你就知。原來你叫我帶 passport 就係咁嘅意思。你嘅遊艇係你父母嘅？你喺房間休息先，房間裏面都有我幫你買嘅衫同睡衣。我哋遲啲可以去泡水池。Sorry， 我唔知你換咁衫。我換好啦。做咩又睇到咁？睇到好似一位女索傻。冇諗到你嘅身材咁正。玲玲，你今晚好靚。玲玲都過咗1年啦，你可唔可以當我嘅女朋友？我咁嘅樣古古怪怪又唔講多嘢，你中意我啲乜嘢？就係中意你溫柔可愛。咁我就當你應承我當我嘅女朋友啦。玲玲，你想食乜嘢？我要牛肉套餐。你第一次坐飛機？冇，我係第一次坐商務艙，有啲唔慣。唔怪得知，你表情怪怪地。你驚驚地啊？第一次坐咁舊嘅電梯？會唔會隨時困 lift 嘅？傻佬，當然唔會啦，我4至10歲都住過呢度。